大家好，我係雷明華醫生，我係婦產科專科醫生。咁我今日咧就想同大家講下咧子宮內膜異位。咁子宮內膜異位咧，其實佢就唔係移動嗰個移，係異常個異。子宮內膜咧，其實就係出現喺子宮中間呢個位，咁我哋就係叫做子宮內膜。咁正常子宮內膜嘅細胞就應該淨係喺子宮中間出現噶嘛。咁但係當佢走咗去其他地方啦，一啲異常嘅位置啦。咁我哋就叫做子宮內膜異位。咁子宮內膜異位咧，其實我哋最常見嘅情況咧，出現咗喺第一卵巢。如果嗰個卵巢嗰度形成咗一個囊腫咧，我哋就會俗稱佢叫做朱古力瘤。咁其實朱古力瘤呢個名咧，都係一個好形象化嘅名嚟嘅。咁因為我哋做手術嘅時候，當嗰啲切開咗嗰個瘤之後咧，咁其實就會見到一啲朱古力色嘅嘢嘅，咁所以就叫佢做朱古力瘤。咁另外其實咧，除咗走咗去卵巢嗰度啦，佢同時間呢啲子宮內膜異位咧，亦都可以走咗去輸卵管啊，走咗去我哋講緊話子宮後壁嘅位置啊，咁啊甚至有一啲走得再遠啲嘅，可以去得到個女士嘅肺部、腦部、腸等等，其實全部身體嘅地方都可以去得到嘅。子宮內膜異位咧，最常見嘅症狀咧，其實就係痛。咁痛有好多種唔同嘅，包括經期痛啦、下腹痛啦、背脊痛啦，有啲人可能性生活痛啦、大便痛啦，各式各樣嘅都有嘅。咁亦都有一部分女士咧，其實係完全乜嘢症狀都冇嘅，佢哋真係可能係話定期做身體檢查先至發現得到嘅。咁我哋見到最常見嘅影響就係包括頭先都講過話會引起痛啊嘛。咁個痛嘅程度咧，亦都可以話好犀利嘅。我哋試過有啲女士真係可能話嚴重到食普通嘅必理痛都唔得，要食到一啲特別嘅經痛配方，甚至經痛配方都唔得，要用到荷爾蒙藥啊、荷爾蒙針啊，先至可以話幫得到嘅。咁另外咧，子宮內膜異位咧都可以影響女士嘅正常生育嘅。咁我哋想診斷有冇呢個子宮內膜異位嘅情況啦，最簡單嘅方法就係直接照一個經陰道嘅盆腔超聲波，咁就可以睇清楚卵巢嗰度有冇一啲囊腫啦。咁不過普通嘅盆腔超聲波都有嘅限制嘅。如果我哋講緊子宮內膜異位嘅位置比較細嘅，我哋特別話細過0.5個 cm 之下嗰啲啦，其實有時超聲波就睇唔到嘅。咁所以喺呢啲情況下，我哋都會有啲部分嘅女士可能要考慮做到 MRI 啦，即係我哋講緊磁力共振啦。咁甚至有啲人咧係要做手術咧，擺支鏡頭入去個肚入面，咁啊我哋先至睇得到究竟有冇子宮內膜異位嘅情況嘅。咁其實好多時咧，我哋第一就會視乎翻咧嗰個女士咧佢嘅症狀係啲乜，同埋佢嘅需求係啲乜嘅。咁如果個女士佢最主要嘅症狀係痛嘅話咧，咁我哋咧就會有好多唔同嘅方法可以幫到佢嘅。咁包括最簡單嘅止痛藥。咁如果例如最簡單嘅止痛藥唔得咧，咁我哋就會考慮用到啲荷爾蒙嘅即係成分嘅藥嘅，包括食嘅又有，打針嘅又有，帶一個藥性子宮環嘅咧，其實都可以嘅。如果你話個痛都係好犀利咯，用到荷爾蒙藥後都唔得，亦都有啲女士咧就會考慮就做手術啦，就將啲子宮內膜異位嘅地方切走佢，甚至去到最嚴重嗰一班人啦，我哋見過，因為咧就係痛太犀利啦，亦都冇一個生育嘅要求咧，咁佢哋會將成個子宮、卵巢全部都切走晒佢，就唔想話個子宮內膜異位咧之後再有個復發嘅機會嘅。咁另外，對於如果有生育要求嘅女士咧，咁就算其實佢哋可能係冇症狀嘅情況下咧，有時都可能會需要治療嘅。咁不過佢哋治療嘅方案咧就有少少唔同啦。第一，佢哋就唔可以用一啲含有荷爾蒙藥嘅成分嘅方案嘅。咁因為而家其實我哋現今所有荷爾蒙嘅藥咧，都係有一個避孕嘅成分嘅，咁所以就變咗唔啱佢哋用啦。咁另外，如果係呢一批女士嚟講做手術嚟講咧，咁我哋亦都會有額外嘅考慮嘅。咁因為我哋唔想影響到佢哋嘅卵巢功能，係啦，亦都唔想影響到佢哋輸卵管嘅功能嘅。咁因為如果有影響到呢啲嘅情況下咧，對於之後我哋嘅生育安排咧，亦都會有分別嘅。咁喺呢一班嘅女士，佢哋有時會有個誤解，係咪我有子宮內膜異位就一定唔可以自然受孕㗎？嗱，其實唔係嘅。如果輸卵管係正常嘅，係暢通嘅，其實佢哋都可以嘗試自然受孕嘅。
只不過係話，如果佢哋真係有個生育困難嘅情況下呢，就可能又真係要考慮早少少睇醫生啦，睇下使唔使早少少考慮呢，要轉做一個人工受孕或者其他嘅生育方法啦。